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積積嘅分享影片。唔知我哋同學仔之中咧有冇冇名嘅粉絲呢？咁啊，先前出咗一本係冇名主題嘅作品歐積書，咁啊好受同學歡迎啊！大家咧都話有興趣挑戰一下。咁目前最多同學去做嘅作品呢，就係阿美啦。係啦，老師都有少少估唔到喎，以為咧冇名嘅粉絲會比較多啊，點知原來同學仔咧都係比較中意阿美嘅。咁呢個書本裏面呢，我哋就當然會有唔同嘅冇名角色可以參考翻啦。咁啊，前面有個冇名家族嘅介紹，咁啊裏邊有唔同人物嘅簡介。咁後面就會係啲嘅冇名公仔啦，冇名嘅家人同埋佢啲朋友。咁後面就係一啲嘅工具同埋線材介紹。咁呢本書呢，其實比較仔細嘅地方係，佢會咧將呢個縫合嘅位置講解得非常之清楚。咁啊，無論新手同學啦，定還是對縫嘢唔算太熟習嘅同學咧，都可以根據翻呢一個嘅圖紙，然後我哋參考翻每一個配件嘅縫合位置，咁縫出嚟嘅作品呢，就會更加像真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一個書本有興趣嘅話呢，都可以去返我哋樂購嘅網店物購買。咁我哋就下次再同大家呢揾更多唔同嘅歐積書本分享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